粹係自己手咯。越秀冇咁正嘅咖啡，我講食屎啊！即係例如啲靚嘅粥粉麵飯啊咁咯。食屎啊！屎啊！食屎！不好意思，不教哦。喺廣州花都啊，鴛鴦拿鐵搞掂，一齊裝定分開裝？好，好，凍拿鐵，正常定少冰？好，有咩都有。Hello， 下一位，凍拿鐵，好，直桃桃好嘅。鴛鴦，葡萄。跨越萬里路，啱啱買咗一杯，好。巴拿馬嘅朋友，葡萄做咗先，多謝支持，多謝。淘金加一杯，你哋可以一齊過嚟啊！可以。凍拿鐵，好，好冇問題。頭先嗰兩杯一齊裝。好。凍拿鐵正常。好。
Hello， 稍等，唔使攞，前面有一位，係。拿鐵12，冰味9蚊，鴛鴦嚟，前面有2位啊！我分車頭。多謝，好。打包。拿鐵12，冰味，鴛鴦。OK。葡萄係有寫嘅。幫我喺呢度寫。好啊，好啊。多謝晒，多謝多謝。Hello， 24，前面有3位。24，多謝。25。Hello， 嚟。我要嗰個葡萄氣泡。好，一杯。好，打包。攞住飲。好。係12。收到，多謝。係啊，暫時淨係喺花都啊，歡迎大家光臨。冇得飲，睇直播，雲乾杯，嚟葡萄梳打。葡萄梳打冰美式，香甜又清爽，正。哦，係，好。喂，多謝晒，多謝。Hello， 有冇？2杯生椰，1杯鴛鴦。好，2杯生椰，1杯鴛鴦。鴛鴦都係凍嘅。好。好。2杯生椰，1杯鴛鴦。Go， let's go！ 聽到都好飲啊！
正啊！全部都係街坊認證啊！歡迎嚟到 Lala 咖啡啊！鍾意 Lala 可以點關注、點讚喎。食杯鴛鴦先，鴛鴦。兩杯總共係39，三杯39。你幾多號啊？24。下一位23。稍等 ，Wait a minute。